博愛路上竟然出現一套咁樣嘅特色單位，齋呢個陽台呢個花園咧，高達160幾方。仲要係左右其他戶係過唔到你嚟呢度嘅，呢度係完全可以獨立自己用嘅。呢度嘅面積呢，依家個花園呢係達到160幾方嘅。如果中意花園個朋友呢，完全係可以過嚟睇睇，因為呢啲產品實在係非常之少嘅。咁而依家呢個位置呢，就係陽台位置，入嚟呢間屋呢，只有120幾方嘅一個入證嘅。所以賣俾你嗰時候咧，都係計120幾方嘅價錢。咁從門口睇起，嗱，從呢個門口入嚟咧，佢左手邊咧係有一個細細嘅嗰個書房。咁呢個書房咧，呢個特色單位你完全係可以喺呢度行出去剛才呢個陽台嘅。從呢度過嚟呢邊咧，呢個就係廚房位置。呢個廚房位置咧，同埋隔離佢係會有個生活陽台嘅。咁呢個生活陽台呢埲牆咧係可以剝咗佢嘅，到時係連通。做一個大嘅廚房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房間咧係做咗3個房嘅，咁呢邊係佢其中一個工位。咁呢邊咧就仲有2間房間。咁呢2間房間咧有咩特色咧？咁呢2間房間咧係可以望出我哋剛才嘅嗰個花園位置嘅，即係你種啲花啊，或者係養啲魚啊，或者做啲假山景觀，完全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咧先係我哋嘅呢邊嚟到我哋呢邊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。咁呢個主人房咧，佢係帶咗有嗰個主人房嘅衛生間嘅。咁呢套樓咧面積只有120幾方，但係個花園咧有160幾方。呢個花園160幾方咧，係完全係免費贈送俾你嘅，只收你120幾方嘅房產證面積嘅錢嘅。咁依家嘅單價非常之審盤，只要11000幾就可以攞低啦。如果對花園感興趣嘅朋友咧，快啲啲我，因為呢啲戶型咧，基本上一放出嚟1個星期左右就會有人買㗎啦。感興趣嘅朋友，快啲啲我過嚟睇啦。